透過蒙面法咧，我話俾你聽，就係另一條逃犯條例。就算單單一讀啊，你都係幾十萬人圍立法會噶啦，圍立法會噶啦，圍立法會噶啦。我反對嘅。如果你係一個藝人啦，咁樣嚟，咁你咧就唔想用你藝人嘅身份暴徒，就算立咗個法啊。佢都係蒙面㗎啦，點解啊？因為佢如果暴徒，佢最尾佢做嗰個行為係非常之暴力嘅。佢原本坐幾年監嘅，佢會唔會因為話你加多一條罪三個月？如果你捉到佢嘅話，佢就唔蒙面啦。咁啊，然後咧就增大自己被捕風險咧，係唔會㗎嘛。咁啊，如果我中資公司嘅僱員，我想去旅遊行，但係我又中資公司僱員，咁我都驚啊嘛。咁所以咧，只會就係影響到嗰啲和理非。我就覺得完全對和理非嘅人士嘅表達冇乜影響，意見自由嘅表達嚟講咧，係各方面嘅，唔係淨係中資或者其他，所有任何市民如果佢對自己嘅言論上邊希望能夠表達出嚟，呢點係阻止唔到嘅。我亦唔覺得喺現時喺香港裏邊一種所謂去到政治上邊達至到咁樣嘅情況，我咧係贊成係要立。蒙面法嘅，因為確實咧，即係你如果一種和平嘅示威表達方式咧，呢個有乜問題咧？係咪？我相信呢點，即係但係而家往往喺現時嘅情況下邊咧，蒙面咧造成咗係暴徒嘅一個即係逃避呢個法律責任啊，掩飾佢自己個人身份嘅一種嘅行為或者一個裝備。咁所以你縱觀好多其他國家地區嚟講咧，蒙面法嚟講咧係存在嘅嚇。咁所以呢方面咧係有效咁樣打擊啲暴徒咧嚇。呢個嚟講，我覺得係重要。